今次帶大家嚟整手工糖，我今次就參加咗呢個 Candy Workshop，大家可以上網預約，親手去整屬於自己嘅手工糖。呢度環境優美，而且呢度嘅糖果係獨一無二，最啱呢就攞嚟送禮啦。糖果工作坊大概要1個鐘左右，如果早少少到就可以見到佢哋製作糖漿嘅過程。呢個活動除咗適合情侶參加，其實小朋友都好適合嚟玩。糖果有5顏6色，小朋友一定會覺得好繽紛。重點係糖果嘅質感軟腍腍得嚟，仲暖粒粒，小朋友一定會好鍾意玩。而且製作嘅過程呢，亦都非常之有趣生動。職員會1對1教學，而且會將步驟拆細，一步一步咁樣慢慢嚟教你，小朋友能夠掌握到每一個步驟。職員亦都非常之友善，過程中亦都非常之鼓勵參加者，相信小朋友喺製作嘅過程中呢，都會建立到自信心。雖然網絡好似好簡單，但係其實過程中呢都非常之需要用力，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非常之適合訓練小朋友小手肌嘅活動。佢可以喺過程中呢運用到佢唔同嘅關節啦、手指嘅力度，而且呢個活動非常之治癒，相信無論係大人定係小朋友喺玩嘅過程中都會覺得好減壓，同埋會覺得好輕鬆有趣。製成品比想像中好食，而且份量亦都好多，小朋友可以帶返學校分享俾其他朋友仔一齊食。希望大家會鍾意今次呢條影片，下次再繼續發掘一啲新嘅 workshop 俾大家玩啦〜